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聽文哥說書啊！我係大家嘅主持人文哥。今集呢，我哋不如講一本呢超實用啊又火熱嘅求職書啊，就係戴晨志老師出嘅《這樣做保證你有好工作》啊！呢本書呢係2012年出品嘅，但而家呢2026年嚟講呢，仲係咧好多求職轉工啦，甚至係保住飯碗嘅人嘅必讀之選啊！因為咧職場咧永遠都係咧咁有競爭性嘅，連關前後咧都呢個畢業季咧經濟一有啲波動咧，就多咗人咧要揾工啊，或者驚失業咁嘅。戴老師呢一本書咧，就好似咧俾咗你20堂求職嘅必勝課，教你咧點樣由呢個等運到咧就變成主動出擊又真係好 work 嘅。首先戴晨志係邊個呢？佢係台灣咧好出名嘅激勵大師嚟嘅，講 talk 啦、寫書啦、做節目都好叻㗎，成日都話成功咧唔單止係靠呢個激勵嘅，仲要咧加努力嘅。佢自己咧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由基層咧做到今日咁成功，全部咧都係靠咧一步一步咁嚟。呢本書咧佢就將自己同埋咧好多真實嘅案例咧濃縮落咗去俾你咧最實戰嘅方法啦。書一開始咧就講好工作咧唔係靠運氣嘅，唔係等公司主動揾你嘅，而係咧你要主動去搶灘咯。特別係咧經濟唔好嘅時候更加咧要呢個積極啲添。佢話咧有3類人咧係最需要呢一本書嘅。第一啦，就係新鮮出爐嘅畢業生。第二咧就係放無薪假或者係驚裁員嘅在職人士啦。第三就係想揾到第二春轉行嘅中年打工仔。聽落咧係咪好似咧講緊你呢？哈哈！最經典個 part 就係咧，戴老師話面試咧頭7秒咧已經決定晒嘢噶啦。你一入到房裏邊咧，HR 或者老細咧已經喺度咧打緊分噶啦。你嘅衣着企姿咧、笑容、眼神，第一句講嘢全部都係咧印象分嚟嘅。所以佢教你着衫咧要乾淨整齊唔一定要貴嘅，但一定要 fit 同埋有精神嘅。行路咧就要挺胸抬頭握手咧要有力，但唔使咧太大力嘅。例如可以講你好我係邊個邊個，好開心咧有機會嚟面試呢啲基本嘅動作做好咧，就已經贏咗一半嘅啦。跟住咧，戴老師咧仲強調口才咧同埋呢個表達力咧係超重要嘅。好多人專業能力其實都幾勁嘅，但一開口咧就輸晒咯。戴老師話想被人看見啦、被聽見啦，就要咧趁後生咧練好聲線，講嘢咧同埋口才咁嘅。佢教你咧日常練習，多講電話啦，多同人傾偈錄低自己講嘅嘢，又再聽翻，甚至咧係照住個鏡咧去練習下笑容同埋眼神佢仲有一個 tips 講嘢咧要有呢個正面、積極同埋主動嘅。例如 HR 可能會問你你點解想嚟做呢一份工呢？就千祈唔好答因為人工高咯，就要答咧我其實咧就好欣賞咧貴公司嘅咩嘅文化啦，而且咧我之前咧都做過相關工作有信心咧幫到團隊咧做到某一啲嘅目標咁噶。聽落咧即刻咧都唔係好同一個層次，大家覺唔覺得係咁嘅情況呢？書入面咧仲有好多嘅小故事例如有個年輕人咧，原來咧本來都係幾內向下嘅，
但係咧跟咗大老師嘅方法咧，主動揾人物啊，積極咁樣去寄啲 CV 啦。面試前咧做足功課啊，結果咧3個月內咧就由零呢個 offer 咧變咗有3個 offer 添。又有一個中年咧轉行嘅 uncle 啊，本來咧都覺得自己咧年紀大，冇咩競爭力㗎，但佢咧將之前嘅經驗咧包裝成穩定啦、可靠啦、有危機處理能力啊，嗱一樣啦揾到新工㗎。嗱，戴老師咧最勵志一句就係話，有一啲嘅目標咧同埋呢個夢想咧，你想要啊，你去做啦就可以攞到㗎啦。佢話咧職場咧唔係等機會嘅，而係咧要製造機會，主動出擊，積極爭取啊，就唔好怕咧被拒絕啊。呢啲嘅心態咧轉變咗，就係保證你有好工作嘅最大秘訣啦。嗱，當然啦，書咧唔止咧就係淨係講面試嘅，仲有教你點樣去寫 CV 啦，點樣去揾工嘅渠道啦，點樣喺職場啊建立一啲嘅個人品牌，甚至咧點樣喺經濟差嘅時候咧就保住飯碗，全部咧都係咧好 work 嘅例子同埋秘訣嚟嘅。嗱，總括嚟講啊，呢一本這樣做啊，保證你有好工作，真係一本行動指南啊！唔止睇完就算嘅，而且係要去做喎。嗱，如果你而家咧揾工、轉工或者驚前路嘅話咧，強烈咧就建議你睇一睇呢本書啦。阿戴神志咧用20堂課咧，俾你一套完整嘅求職攻略啊！做到咧就真係咧保證有好工嘅，至少機會率一定大大提升嘅。好啦，今集嘅文哥說書講到呢度咧，希望大家咧聽完都有一團火啊，就唔好咧再坐喺度等啊，即刻咧就行動啦。有咩求職心得或者咧想文哥再分享多啲相關嘅書咧，記得留言俾我喎。好啦，多謝大家收聽，我係文哥，我哋次見啦，拜拜。